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 啊！帶大家嚟睇下我今年第一個 listing Sonoma， 係咪好熟悉咧？呢度我帶大家嚟睇過幾次噶啦，因為呢個 complex 咧係實在係太舒適啦，非常之適合一啲細嘅家庭啊，或者有老人家嘅家庭又住喺方便翻學啦，方便買嘢啦。離開 City Centre 咧 ，Richmond City Centre 咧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而又好似一間屋嘅感覺，唔想住3層嘅 townhouse 或者唔想住 apartment 咧，都好理想嘅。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間屋係嘅情況係點樣先啦。嗱，我哋入到嚟呢個43355 Westminster Highway 嘅 Sonoma Townhouse， 你睇下呢個廳係咪好大啊？每一層都有成1100尺左右嘅 space。呢個客廳係好似一間獨立屋嘅一個客廳。跟住 dining room 呢邊咧，你可以 cater 到8至10個嘅 dining table 喺呢度。好，我哋而家行入去 family room 喎。呢邊咧可以擺個大 sofa、電視機，有啲 family time。然後呢邊咧仲有一個 nook， 就變咗係你可以家庭咧就裝一個4人嘅堂餐桌喺呢度一齊食飯啦。而因為呢個係一手業主啦，佢 everything is original， 咁佢係中間佢有換過雪櫃，同埋換過微波爐嘅。其他嘢咧就保養得非常之好嘅。哇！你睇下有幾可有2層 townhouse 有咁大嘅花園，呢個花園起碼有1000尺。Sonoma 呢個 complex 咧，佢比較特別啦，佢有3邊街嘅 Bernard、Westminster Highway， 同埋咧呢邊咧就係 Back to the Alley。咁佢哋所有啲 townhouse unit 咧，佢哋嘅後門咧係向外面嘅，有一啲咧係前門向前面啦，跟住後門係向內園嘅。但係我哋唔係，我哋呢度係調翻轉嘅。而喺呢個 complex 入邊咧，比較少有 unit 咧係喺 alley 呢一邊啦。而我哋呢個單位最 unique 嘅地方咧，就係佢個花園有成1000尺。咁呢一個 complex 係得可能5個 unit 左右咧，係有咁大嘅花園嘅，而仲要係面對住 alley 嘅，所以呢個單位係獨一無二。嗱，而家帶大家嚟睇下主人房，係咪好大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成日同啲朋友講話 townhouse 你又想住喺一間好似屋嘅感覺咧 ，Sonoma 喺 Richmond 嚟講係首選嚟嘅，因為呢間房都有成差唔多接近啦300尺左右嘅 space， 然之後咧呢邊有一個過百尺嘅 walk-in closet， 係絕對滿足到你哋嘅需求。因為呢個係 corner unit， 所以佢哋個廁所亦都會闊啲嘅。我相信咧，大家好少會見到 townhouse 嘅廁所係會咁大。而家獨立屋嘅廁所更加都唔會有呢個 size。而家我哋入到去第2間房，呢間房僅次於主人房，呢間房起碼有200尺大。第3間房咧個方向咧係向內園景，所以都係比較安靜。呢間房你唔好睇佢喎，都有成130尺左右㗎。而家啲新嘅 townhouse 咧唔係好見使嘅咋，仲要有一個 side by side 嘅 garage 咧係好罕有。
咁我哋呢個車房咧，仲有一個好高嘅樓頂。一般咧呢度嘅住戶咧，可能會喺上面裝啲架啊，裝啲 bike rack 啊，咁你可以擺好多嘢做 storage。而兩邊咧，你亦都可以擺2個架喺度，同時間可以泊多2部車入嚟。你諗下有幾大啊？呢度Sonoma 咧係 Polygon 1995年嘅時候起嘅。當初咧呢度啲人買呢度嘅 presale 咧係為咗大屋搬細屋，但係又唔想住喺細嘅地方咧，唔想住喺細嘅 townhouse。咁呢度咧所有個 unit 咧都好似有間屋嘅感覺嘅。咁佢哋呢個 Strata Council 咧就好 proactive。呢5年度啦，就換咗新嘅屋頂啦、新嘅外牆油油啦、維修啦，同埋換咗新嘅木圍欄。而佢哋入邊 clubhouse 都保持得好好嘅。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咧。Clubhouse 呢邊咧有一個室外泳池，大概每年5月咧就會開到去9月、10月左右啦。然後呢度 hot tub 咧係1年4季嘅。開個鐵閘，對面呢度就係間小學。呢間小學嘅名叫做 Spilaka， 而呢個區嘅中學咧叫 Burnett， 都係比較評分比較高嘅一間學校嚟嘅。而我哋呢個單位咧，就係所有嘅 virtual tour 啊、floor plan 咧，都會有條 link 方便俾大家睇，或者你哋可以同我聯絡，約一個 private tour， 我帶大家睇下，介紹下呢個單位。咁我哋今集咧就到此為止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